潔癖王坐地，一齊啦！潔癖界嘅王者，竟然坐地下。呢度竟然係冇人咯，我真係唔明咯。哦，第一陣嗰度嗰個光係咪喺個位啊？做咩啫？揸住，我影埋先。會清潔攞個錢，慢慢咯。你將我自己錢睇先。啊，好攰啊！做得上㗎？佢哋仲一場。呢個真係比較卡人嘅王者，清潔王者。幫我抹背脊，唔該。OK，乾淨。咩啊？你用隻手去幫我抹有鬼用咩？幫你抹你個背脊，你個頭要瞓低個。冇啊，冇瞓低。唉，都唔係，講啲嘢唔係嘅，唔使啊！哇！你好似係咁用手機影啊！我有啊，你冇啫嘛？冇啊！你都冇俾手機我影。咩嘢啫？你自己有個手機噶嘛？手機先影得到喎，係嘛？自拍都唔係嘅，應該都 OK 嘅。咁算啦，你可以試下㗎，試一試啦。嚟到又俾又要再試啊！再抹咯，還冇問題啊！抹係好開心嘅事嚟㗎嘛。咩獎你？你自己慢慢用手機係。咩獎？係冇人啦，都係有人㗎啦。你又瞓一笪咯，唔好理佢。耐住先，費事等飛咯。飛落街係嘛？我又想戴眼鏡影。頭先我哋有冇影過呢個？再諗下你一定得嘅，我相信你。算啦，我俾眼鏡你知嘛，得啦。好污糟啊！我影下先。
似你變態嘅堂啲。是喎，你喐緊啊，影唔到㗎我。望靚嘅。係啦10%。OK。一啲都唔驚啊！你去大自然。其實有咩驚咗？我真係冇明。我覺得佢咁，你望落去都係高噶嘛，明唔明啊？嚟一步一步嚟。上面。